大家好，又係賢仔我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今日呢條咧青 B B 嘅，好似青豆咁嘅，其實大細粒個青豆啦，咁唔食得嘅，記住啊。咁佢係咩嚟咧？橄欖石係啦，橄欖石應該就比較少聽噶啦，其實都唔係比較好主流嗰種啦，聽落去係啦。咁咧，佢原來個主要功效咧係可以招財聚寶嘅喎，咁同埋可以幫你帶嚟好運啊，同埋招一啲貴人啊咁樣嘅。仲有佢可以幫你減少一啲壓力啦，同埋一啲疲勞咁樣嘅，幫你盡量提升下啲人際關係啦，係啦。咁呢種就係橄欖石嘅功效嚟嘅，係啦。咁呢條橄欖石咧 size 上咧比較細少少嘅，係啦。但係咧佢質素上 OK 嘅，清嘅，係啦，幾靚嘅，成條嚟講幾舒服嘅睇落去，唔會話特別大粒先啦，咁樣睇係啦。咁我哋度一度佢嘅 size 先，5M 到啦，細細條比較易度啦。先話上手俾大家睇。咁咧，我隻手又比較粗少少，咁戴上去咧就好似冇乜特別嘢睇咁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嘅色比較出，所以你又唔會覺得話真係太單調、太悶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啦，就係叫做橄欖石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啦，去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如果想跟得貼啲，又去 subscribe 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